大家好，我哋啊咩 TV， 我係新同事，我係廢佬，我哋今日又出街玩啦，帶埋我出嚟玩啦，耶！帶廢佬見識世面，哇！OK 今日我哋玩啲咩咧？我哋嚟玩，我哋嚟翻工。啊，sorry， 8點鐘返工。你今日嚟做啲咩咧？我哋今日係呢個家福會嘅大活動啦，一個叫 Family Market，咁就喺一個商場嗰度咧，有個地方就做一個展覽。我哋呢個展覽咧就係關於至親嘅子餐，唔係自餐。OK， 就鬼留意。妹仔，sorry。我哋有個咧網絡安全嘅防騙資訊站，就會收集下啲參加者咧對於啲騙案有啲咩經歷啊，有啲咩睇法啊咁樣。我呢一組咧就準備咗一塊精美嘅板啦，咁啊俾大家去揀下究竟有啲咩網絡危機係大家遇過嘅，同埋究竟會唔會有人已經有啲好嘅解決方法，唔使我哋出手咧？好 Let's go，你點睇？你點睇？點稱呼啊你哋？ Adrian，我係 Lawrence，我叫阿明。我叫朱文睿。你哋身邊咧有冇試過有人咧係遇到呢個網絡詐騙啊？或者你哋本人有冇啊？就係講大灣區開發，跟住叫我哋去投資俾佢叫哋，你買樓。係買樓投資。就話咩我銀行咩凍結咗啊嗰啲，跟住叫我解決，我都通常唔理。我呢個成日都有，之前打仗話嗰啲難民要錢，要我撳入條 link 度入邊俾錢。係要你救難民。係冇遇過，不過我好精噶，打電話俾我啊，佢話佢乜乜乜乜，我話你啊講大話，我報警啊咁啊，咩銀行啊咁咯，你有冇身份證啊咩證啊？嗱，你可以打嚟我報警。有啊，嗰日啊打俾我啊，阿媽，你而家嚟規管啊，我同人打交啊。有冇曾經有一刻係信過咧？即係第一次接到呢啲電話嘅時候。都冇嘅，網上睇咗太多嗰啲咩防詐騙嗰啲嘅嘢。我知道你係呃人㗎，因為我睇得嗰啲電視多啊嘛，佢打電話嚟咧，你聽到佢把聲㗎嘛，唔同樣㗎嘛，如果係親戚朋友會知道㗎嘛，同埋電話㗎嘛。再打嚟我就唔聽咯，因為我屋企電話咧冇來電顯示啊，我唔知道邊個。如果佢打我手機，我就睇到咩 number 啊嘛。即刻 cut 佢線。即刻 cut 佢線嘅。我聽到咩大灣區我就要 cut 線咯。小姐唔該，你唔好玩電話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佢會 send 一個 message 話俾你聽咧，呢啲印花啊就嚟到期，加少少錢咧就可以換領禮品啊咁。其實你都冇 check 到自己真係有冇積分，應該係有嘅，我都有喺嗰度買嘢噶嘛。咁於是乎你就覺得真係有啲積分，然之後就加啲錢，咁就真係會買嘢咯。你撳咗俾咗錢，過咗數之後咧，成個短信咧根本就消失咗，你付出嘅錢都消失埋咯。你以為可以換嘅嘢咧，其實就換唔到。咁嗰陣時點樣去處理啊？最終嗰件事，即係網上面買嘢呢啲咁嘅陷阱，其實係第一好難預防，亦都好難去追討。你會覺得嗰啲錢個數額又未必係好似好多，但係你要去追討，你用嘅時間啊、心力可能仲多，但係你就會覺得好唔抵咯。可能係幾百蚊嘅嘢，對於嗰間公司嚟講，其實係好多人嘅幾百蚊，其實嗰條數都唔係細。一啲 tips 可以俾翻啲 user 啦，或者俾翻啲長者去睇下點樣可以精明啲咧，唔好小心啲咁樣。我個經驗咧就係真係便宜莫貪啦。而家啲電子付款嘅方式實在太容易啊！譬如你用支付寶好、PayMe 好過數，實在太方便。透過我上次一個咁嘅少少嘅經歷，要謹慎啲啦，唔好覺得嗰啲嘅 message 一定係嚟自一啲正規嘅公司機構或者係好正規嘅來源啦。咁即係謹慎啲咯，都真係要係啦。明白，好感謝晒 Kitty，Thank you。我哋又捉到一個受訪者啦，佢啱啱話佢前幾日俾人呃喎，係發生咩事啊？咁咧就話説咧，係我前幾日咧翻工嗰陣時候就屙屎啦。咁啊通常咧我最憎就係呢個時候咧，有人打電話嚟加86字頭嘅喎，即係唔係香港電話啦。咁我就會接通啦，然後我係靜音自己聽下佢講咩。跟住佢見冇人應咧，佢又話做咩接咗唔出聲啊咁樣喎。講多幾句都係冇人，跟住佢收線啦。然後佢再打電話嚟啦，就係
係話我咧響大陸用某一個電話號碼就發放咗一啲消息，咁啊然後下一步咧你咧就要去大陸，唔知去邊間公安局咁樣，咁佢會講個電話俾你聽嘅。如果你真係攞嗰個電話去 Google search 咧，你係會 search 到真係公安局嘅電話，但係佢就駁你唔夠膽打去啦，然後就想約你去問話啦。即係我大便差唔多完啦，咁我就用我嘅萬能絕招，我唔識普通話，你可唔可以揾我識講廣東話嘅打俾我？係，你都係講翻中文啦。跟住佢就話國家指示佢工作期間咧只可以講普通話。國家中有任務俾你㗎。咁我聽唔明喎，冇辦法喎。跟住佢就你係想我揾廣東話部門嘅人聯絡你係咪？好，轉個頭咧就會有人聯絡你㗎啦。係幫緊你，唔好咁怒氣。隔咗2日都係冇嘅，基本上咩都唔講，又唔係話你犯法，不過係想引起你嘅好奇心，引起你嘅懷疑，你想澄清自己嘅時候，咁就可能會落答咯，就係咁樣。所以大家記得大便嘅時候要專心啲。OK， 呢個就係佢嘅總結。新同事咧都有故事分享啦，請。我就有個最好嘅朋友啦。我嘅朋友就是唔係我，就喺 IG 上面咧識咗個靚仔啦，台灣人嚟嘅，一直都係見到個男仔 IG 係好正常，即係會 po 下 reels 啊、story 啊，正常嘅相咁樣啦。咁有一日咧，呢個男仔就 DM 我個 friend 啦，同佢傾下偈，傾咗幾日之後咧，就話我哋不如約出嚟見面啦。想見你，只想見你，未來過去，我只想見你。但係呢個男仔咧有講過話係一定唔可以透露佢嘅職業係啲咩嘅，因為嗰個男仔好靚仔，咁所以我個 friend 咧就覺得咁我保護你啦嘅咁樣感覺，我就唔問啦。咁過咗幾日之後咧，嗰個男仔咧就話我會飛嚟香港啊，過幾日我哋見面啦，我有個 friend 會聯絡你㗎啦，佢係我香港嗰邊嘅朋友。過咗幾日咧，真係有第二個人去打俾我個 friend，咁就話哦，你係咪同阿邊個傾緊偈㗎？但係咧我哋要 fact check 你唔係警察或者唔係任何執法部門嘅人咧，所以就要我個 friend 提供張身份證俾佢啦，要影低咗俾佢啦。咁你知道愛情係麻木噶嘛？咁我個 friend 真係影咗張身份證俾佢啦。所以綜合整件事咧，並唔係我嘅錯，係你自己戇居。影完張相就以為我一了百了啦，點知電話嘅男人咧就話你再要幫我去入一張點數卡，我哋先可以 verify 翻你個身份。咁但係我個 friend 一聽個金額話要2萬蚊嘅時候咧，即刻話我冇錢㗎，咁算啦，唔見啦。點知嗰個騙徒咧帶翻我個 friend 轉頭啦。如果你而家決定唔見面嘅話咧，我已經有你身份證㗎啦，我就可以揾得出你嘅住址喺邊啦，跟住刮你個人出嚟啦，咁就會揾人去騷擾你咁樣啦。嗰陣時咧，我個 friend 就block咗佢，冇再同佢講嘢啦。但係之後佢就超級驚啦，佢打俾我啦，佢就問我點算好啦。佢有打過去防騙嘅部門啦。咁但係嗰陣時聽翻佢嘅描述咧，對方嘅反應就係阿仔，你咁樣都俾身份證號碼人，你做乜嘢啊你？哎呀，你張身份證，我張身份證，通街都有啦，你去 trip.com book 張機票都有啦。即係佢係抱住一個俾人安撫嘅心態，就係咁樣完結咗件事。我俾大家嘅忠告就係唔好貪圖美色，靚仔大把，好人嘅靚仔更多。就好似新同事一樣，千祈唔好咁樣做。我介紹緊我哋服務，我哋就咁啊，即係子女同年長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收集咗好多唔同嘅騙案啦，有老有嫩啊！真係有男有女啊，不得之了啊！就係記住大家小心啲啦，上網如果咧真係唔知道遇到嘅係騙案定係真嘅事咧，咁就一定要 fact check 下啦，打佢啲部門 cut 咗線先咯，cut 咗線先啦，唔理咗先啦。按啱先，大家嘅智慧都係 cut 咗線先。真係有事咧，嗰個人要揾你咧，真係千方百計都會揾你嘅。真係。OK。中意呢條片嘅咧，或者中意睇更加多嘅街訪咧，就記住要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。仲有咩啊 ？comment。仲有個練中。好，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